日咧，我哋就 final，即係大家交 proposal 啦。咁我想聽下大家講下過去呢幾個禮拜係啦，即係有咩感受咧？邊個講先？我講先啦。好啊，你最有經驗啦。噩夢嘅開始啦，你最有經驗啦已經。但係真係辛苦，即係每一次做都係辛苦。係。因為你要由頭撈過晒，同埋始終你上次做同學好，今次做得好，你見客係冇咁細緻。而你做 proposal 係比你見客諗嘅嘢要細緻好多。而好多時候係你做到你先發覺自己冇咁細緻啊嘛。咁每做一次，你下次見客都會，你唔多唔少都會做翻嗰樣嘢噶嘛。其實令到你個對一個 case 嘅 loading 係多咗咯，你明我？但係要下下做啲 Excel 又 file 又成就辛苦咯。認真辛苦咯。你知唔知我咧？琴日睇銀行學會嗰個比賽就啱啱 open 咗啦。咁佢就訪問 ABC Group 嘅 number one， 其中一個 number one 咧，佢就話佢嘅技巧係咩咧？最緊要識用圖表 Excel， 即係佢就話呢樣嘢喎。哇！咁你如果唔識用，即係我哋就死得㗎啦。佢話最緊要識用嗰樣嘢。咁我哋唔係強項嗰樣嘢嘛。所以我哋強項 present 最緊要贏都去 present。但係你第一 part 建議書過唔到，又去唔到 present 啊嘛。所以即係我哋 proposal 都係有難度嘅，有難度嘅。其他人咧，我覺得要寫得好細緻咯，即係啲細緻位，因為其實個 judge 係真係淨係睇文字，你寫啲乜嘢，所以其實你表達能力要好清晰，同埋有啲嘢要 outline 出嚟咯，即係要 outstanding 啲。即係可能你話用圖表啊，用一啲唔同顏色啊，即係因為平時我就少會咁樣做嘅。但係如果你話 proposal， 我覺得係真係要突顯咗嗰樣嘢出嚟咧，令人哋一睇就明咯，容易理解咁。用人話即係寫文字要畫公仔畫出腸咯。但係講嘢唔會㗎嘛。文字要咯。唔係同埋即係我唔知一個評判咁去睇幾多份 proposal 啊嘛，係咪先？即係而家唔係見一個客喎，而係佢可能係咁碌10份20份，即係如果你唔夠吸引力，其實佢真係冇心機睇嘅喎。即係呢個我哋要諗埋呢一樣嘢，係嘛？仲有咧？同埋我諗兩個過程就係第一，你本身要諗翻你見過嘅客，即係挑選邊一個客去講啦。呢個第一 part。都花咗好多時間去決定啦，咁再去將佢變成一個文字啊，或者有圖案啊，咁而有好多時咧，你一路寫你漏咗啲嘢你唔覺嘅，因為你個腦已經知啊嘛，即係你個客係你噶嘛，咁但係到可能即係你哋又真係讀嗰份嘢就發覺，喂你點解講咗呢 part， 但係你上面冇提，咁係咩？我冇提嘅，但係因為我本身自己個腦知㗎啦。你知啊嘛，係咁但係要將所有好 detail 嘅嘢都寫晒落去咧，呢一個真係要點解要印好多份出嚟，自己真係去讀翻，去睇翻，make 唔 make sense 咧？有冇啲嘢係唔 relate？ 因為我係冇提到咧，咁。所以變咗個 draft 都 draft 咗好多份，要不斷去 fine tune 咁樣咯。同埋一定要 print 出嚟先改到嘅。係啊，喺個電腦改唔到嘅，係唔 work 嘅，改唔到嘅。係咩？係啊，我係改唔到嘅喎。我嘅習慣係，所以我印好多份。我要 print 出嚟，跟住係咁喺度查完寫完第一大嘢之後，又再打翻出嚟，佢再編過再查過咯。或者我 print 完出嚟，我覺得就係呢一版成版都係字喎，唔好睇喎，咁我就要大概知道呢個位我會加幅圖，呢個位加幅圖，咁我咁樣會我覺得清晰啲。同埋我自己要讀出口咯，我就冇 print 出嚟，但係可能我睇幾次我要讀出嚟，好似小學生咁樣，自己讀出嚟覺得合唔合理咯？即係成段文章我寫嘅嘢合唔合理咯？即係有陣時你自己讀完都覺得棘棘地，其實評判一定覺得唔得咯。即係我覺得，我咧就即係好感謝，即係公司今次咧有安排嗰個曾經得獎個金鐘金咧，阿 Felix。即係好感謝佢，因為點解咧？即係好似你話齋，自己睇自己 proposal 係覺得冇問題嘅，但係咧，即係咧人哋睇咧就即刻睇到，喂唔係喎，你爭啲咩喎？你爭啲咩喎？咁佢真係好 professional 咯，即係變咗佢一睇到，喂唔係喎，阿 Melissa 你呢一 part 要咁喎，你呢度你封面要點改喎？你要點裝？咁佢一講完，咁因為佢曾經攞過獎，佢知個 guideline 嘛，咁即係呢個係我哋對個信心啦，係咪？人哋攞個獎一定係有咩？咁變咗咧。
就好清晰，你就知自己喺邊度要執，邊度要改。咁我覺得呢個係重要嘅，即係變咗我哋唔係閉門造車咯。係嘛？即係真係有人指引啊，樣嘢啊，咁變咗我哋翻嚟，我哋自己又商討下，大家又即係研究下。咁我覺得即係雖然我哋唔肯定我哋即係完唔完美啦，不過我覺得係進步咯。嚇！上次我哋去上堂咧，其實佢講過晒嗰啲 point 㗎，金鐘金。但係我寫嘅時候，我都係忘記晒嗰啲 point。嗱，佢有講過要 theory 嘅，佢有講過嘅，但係我真係好似唔記得咗咁樣喎。跟住佢睇完，咦？點解你冇啲 business model 嘅？哦，係喎，你上次講過喎，即係有陣時就係真係要呢啲人去提醒，喂，你應該一定要有嘅，你就一定要有喺度。先做到。就係啦，就唔好淨係自己孤芳自賞，以為自己嗰個嘢好，其實你合唔到人哋合規，你點攞到分咧？同埋要幾個，即係好似我哋幾個去做個 proposal，跟住做到一半，唔係做晒，做到一半你抌出嚟，因為隔離嗰個會插到你飛起㗎嘛。咁佢唔插到你飛起，你做唔到一個正常嘅 proposal 喎，因為你一路喺自己嗰個圈裏面去諗啊嘛。咁但係你要接受人插到你飛起咯，有嗰句。唔係咁，大家都係想即係係啦，做出嚟好啫。同埋你一路改一路執咧，你就覺得即係真係自己進步緊咯。即係有陣時你見客你都唔肯定自己嗰個係咪最佳啦，但係你譬如我哋呢個過程裏邊，你就真係睇到自己係係喎，其實咁樣可以咁樣演繹喎，咁。即係變咗我都幾開心啊！自己諗到嗰啲圖點樣可以簡單啲去演繹到咧，我都覺得係 enjoy 嘅。係，仲有冇咩補充？冇啊。努力仲執埋啲字粒咯。最後呢幾日係啦，咁啊最後呢幾日咧，我哋就會即係頭先我哋開完會啦，大家再俾多次意見啦，跟住就再執啲仔細嘢啦，跟住我哋就交噶啦嚇，嚟緊呢兩日我哋就交噶啦，預祝我哋 good luck 啦，好嘛？好， good luck。